How did White Crane boxing spread over the course of its history? 影槍爆拳咧就有喺計上嚟有380幾年嘅歷史，喺呢300幾年嘅流傳又比較廣泛。除咗影響福建七大門派，仲除咗福建人嘅外出傳播同埋華僑全世界各地走，將影槍爆拳咧傳播晒。依家差唔多有華人嘅地方，特別有福建人嘅地方咧，都係影槍爆拳嘅傳播。大約200多年前，再喺永春縣傳咗上去福州，就發展出非名宿食種，跟住喺福州咧又傳咗過去台灣。台灣嘅武術南派武術咧，每一個門派海港都有影槍爆拳嗰個影子喺度。清朝明朝當時福州泉州係東南亞嘅貿易港口嚟嘅，特別對日本嘅來源好多，中日兩國人咧交往好多，特別沖繩島依家嘅武術都有影槍爆拳影子。比如講公遊樓，佢哋呢廿幾30年咧都好多人叫做尋根啦。嚟到福州，跟住去咗永春，咁佢哋話公遊樓嘅天數3次都係影槍爆拳嗰啲演變出嚟嘅，咁係咪咧就要口據先知。咁仲有咧就常地樓，公遊即係沖繩嘅常地樓空手道咧，佢咧就龍虎學，咁佢哋嘅祖先咧周子王嘅師傅。啲人咧就話家婆師，家婆師本身咧細個咧就學拳嘅，跟住咧就學埋虎拳，咁後尾衝出嚟咧，再依家叫做半演硬，即係半銀半演，硬咧就以虎為尊，軟咧就以學拳為尊，佢咧就去咗好多，咁跟住咧泉州閩南人又去咗東南亞。華僑跟住咧將影槍爆傳咗去新加坡、印尼、菲律賓、馬來西亞。近年嚟咧，有人去考據去調查，話廣東嘅榮春同影槍爆拳有啲關係。咁呢啲係啲人亦有人講就係其實冇咩文字嘅記錄。咁如果你同兩個拳嘅原理動作嗰啲心法嚟講咧，就好多近似嘅。咁其中紅拳又有虎鶴雙形，咁啲風紅衣冠風心涼永春心涼嗰啲咧都從影槍爆拳咧拉咗啲關係。嗰啲傳説嗰啲又唔可以當真，就傳説都係呢個就。福建影槍爆拳傳播嘅大概情況咧係咁樣。In your opinion, did this spread occur due to migration, military movements, secret societies, refugees, or merchants? 影槍爆拳向南傳播嘅途徑咧，各種可能都有。咁其中梗係啦，即係人群嘅交流遷徙咧，呢個咧就係個主流嚟嘅。因為中國文化都算係北方向南傳嘅，廣東嘅功夫應該係分3個路向，一個南門之基孔喺公西嗰邊落嚟，一邊咧一度咧就係福建永定龍南，就去五華傳過客家嗰邊，另外一條咧就泉州、漳州、汕頭去到海陸豐，所以福佬啲福建佬海陸豐，咁呢3個地方嘅功夫咧，門派都有交流，咁大家嗰個影子咧都好相似。明末清初嘅反清嘅勢力力量咧，就以福建浙江為多嘅。咁一路咧，除咗嗰啲政治嘅中心後民間嘅嗰啲反清團體咧，一路向南遷徙，就將福建功夫一路咧向南傳，呢個係好正常嘅。特別咧
小都會同埋咧太平天國嗰啲魚啊、青田咧、追酒啊，好多咧就向南。咁啲人最近咧有人考據咗民意講，即係話有支喺永春嘅太平天國軍隊與莊莊龍咧打敗咗，就向南走，走咗嚟咧，呢個三甲洲就匿喺紅船度。咁呢個咧就造成咗紅船嘅永春同埋福建永昌白田有啲啱有啲關係。咁呢啲就好值得攞嚟考據嘅，都係咁傳嘅。咁有人都有人去尋根，得唔到嘢出嚟，但我就唔肯定咁講，又唔贊成咁講。Is it true that White Crane style originated from the Shaolin Temple? 所謂嘅福建少林寺，依家就泉州、福清、莆田、仙遊都係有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南少林第一個印象呢個統稱，即係佢嘅目的就區分咗南派武術同北派武術嘅分別。長條大馬同埋短條短馬，飄逸同埋穩定有兩種風格嘅區別。咁啊，永昌白田咧，咁我哋嘅前輩或者一路傳上嚟都話講，我哋祖先風七娘嘅老豆風總公，少林嘅功夫高手，當時明末清朝初咧，就反清復明嘅思想就好強烈。咁啊，民間社團啊，個個咧都掛少林嘅，因為好些少林啊，呢樣嘢唔緊要，掛個少林嘅名。咁啊，係唔係咧就冇得追究。How did White Crane boxing evolve over the course of its history? 從清朝傳咗落嚟咧，有好多本拳譜、手抄本，講嘅故事、源流、拳法、拳譜、招式，大家都好相似。咁啊，照最初嘅講法咧，永昌白拳咧，初係叫學法，好簡單，十幾個單式。我哋嘅祖先咧，風七娘同佢老公曾四咧，就喺永春縣咧定居。喺嗰陣時咧，就發展慢慢咧，就整條比較一個完整嘅體系。就由佢嗰啲傳出嚟嘅弟子，就向外向北四府，即係福州地區同埋江西浙江發展。呢邊咧就去中州，去化陽，慢慢咧就增加咗。因為要當時十幾日簡單動作嚟，就吸引唔到啲學者嘅興趣。但係咧，核心嘅三法一樣嘅福建六拳。就福建六拳咧，呢個統稱。咁我哋鄉下之前咧就冇叫門派嘅，叫咩拳？邊度嘅？所以當時最初嘅永昌白拳都係叫永春。咁啊，跟住傳咗落嚟泉州啦、福州啦，有其他嘅拳派，有太祖啊、特尊啊、羅漢啊嗰啲就翻啦。就嗰陣時開始就永昌白拳。Is there a connection between Tibetan White Crane and Fujian White Crane? 完全冇關係㗎。香港個西藏白學咧，其實佢原先咧就行家嚟嘅。袁樹忠師傅咧喺廣州嘅，廣州出嚟嘅，出嚟咧佢先至咧整一個西藏白學。咁啊，佢哋咧同合家、喇叭、三家嘅嘢咧，應該就同一個天文嘅。西藏白學出名就係當年陳幾多咯，陳口虎師傅就梗係袁樹忠師傅宗師啦嘛，唔同㗎，兩種唔同風格。